好，等我嚟，你呼籲大家留言啦。係你呼籲大家留言。Hello， 試一試咪先啊，各位觀眾 ，Hello， 大家好。好啦，應該冇問題啦。歡迎各位下，今日星期一嘅晚上，咁應該大家差唔多要瞓覺噶啦。咁嚟到嘅朋友呢，歡迎你。咁有少少特別嘅，因為呢。最近嘅天氣，我諗大家都感受到呢，一個夏天啦，入正季啦，每日都成身大汗啦，出街都係咪啊？咁亦都有啲特別啦。咁如果大家係7月啦，而家可能7月頭啦，咁一路過去到8月呢，開始就係放大家預備又係放下暑假啦，係咪啊？咁真係咁今年究竟個夏天係會呢個炎熱嘅時間會佔幾耐呢？咁但係有個好好嘅消息呢，想話俾大家聽。今晚我哋嘅 VIP 直購會呢，就改咗個名啦，就係叫做呢一個現貨嘅 VIP 優惠大賣場啊。咁大賣場呢個名呢，就唔係成日用嘅，咁用呢都係寓意係大家今晚呢同埋聽晚呢都好似去咗一個市集一樣啦。咁我哋主要啦，因為好多嘅廠家嘅貨呢，都已經佢哋都即係準備要休一個放暑假，就預備做一個秋冬嘅系列。咁當然對我哋市民嚟講，